OK，something happen，上個星期五啊，我個 friend 係 agent 嚟嘅，住 Tamarind 嘅，佢俾人哋用電話嚟迷暈咗。有個人打咗個6個 landline 嚟，跟住俾佢，跟住之後就講佢有個 fraud case，佢嘅 credit card。So 之後呢，就喺電話度迷糊糊咧，佢就將佢嗰啲 account number 啊，所有嗰啲 personal details 講晒俾個喺電話入邊嘅人聽。跟住講下咧，電話線就斷咗，所以就忽然之間醒咗。喂，做咩去將呢啲咁嘅嘢講俾得8啲聽？跟住咧，忽然之間個電話又再響，同一個人嚟。跟住嗰個人講，佢就講，佢講，我唔係講咗，我唔係講咗。嗰個人就好大聲電話入邊喝咧，就講，你聽我講，你 follow 我，你 follow我。跟住我 friend 就好緊要驚，跟住之後佢就刪咗個電話佢就即刻揸車落去扎蘭爾波嗰個 Maybank， 然之後我嘅 condo River City 下低嗰個 Maybank 嗰度就衝入去同佢哋講，佢要 cancel 所有嘅 accounts 同埋 credit card。咁個 staff 佢哋就好緊張，就問佢發生咩事。跟住之後佢解釋完咗之後，個 Maybank 嗰個人就同佢講 ：OK， 你而家唔好行出去 Maybank。佢講我而家你打電話俾朋友，所以佢就開始打電話。佢其實有打電話俾我，但係咁啱嗰日我喺 Non-Cal 啦，佢又冇講啲乜嘢。跟住佢話：咁唔係扎蘭爾波就算啦，咁我就吸咗電話。跟住之後佢冷靜咗落嚟，Maybank 就同佢講，其實呢，喺呢個月入邊呢已經有第3單，而且我 friend 係第3單嘅 case 喺電話度俾人哋迷暈同埋攞錢。佢講嗰日有個 case 就係一個人俾人喺電話度俾人哋迷暈咗，嗌佢攞晒啲 FD 嘅錢出嚟，意思係佢唔愛佢嘅 cash， 嗌佢攞 FD 60千。嗰個人呢就迷糊咁樣拎咗60千，其實 bank 有問佢做咩拎咁多錢，做咩唔攞你嘅 cash， 做咩要攞 FD。跟住嗰個 customer 就講：我拎咩錢唔關你事咁樣，所以就俾人呃咗60千。就 next day 佢就喊翻嚟 Maybank 度喊，但係已經冇辦法咗咯。跟住我 friend 而家冷靜翻落嚟，佢話佢記得個電話後邊有個 background 聲，係有嗰啲叮叮叮叮叮嗰啲聲，好似迷暈嗰啲咁樣嘅聲，好似落降頭嗰啲咁樣嘅聲。So 其實我 quite surprise 啦，因為Sendu Police 講已經係有10單喺扎蘭爾波發生咗。So Police actually suspect is 佢哋而家 currently very active in 扎蘭爾波。但係我相信佢哋唔會淨係扎蘭爾波啦，我相信周圍都可能會有。但係所以你哋大家都要小心啲啦嚇，接到銀行啲咩 call 準唔知，就係自己醒醒定定扱電話或者咩嘢啦，唔理佢係真定假啦。